好，跟住落嚟咧就要講 MC 第38條啦。咁啊呢條咧就講咩咧？佢就話啦，AG 係一條tangent to 呢個嘅大圓 ABC。咁啊 at A 呢個 point 啦，跟住同時間 AG 會 cut 到呢個小圓 DEF 喺 D 同 E 兩個位置。咁而 DE 當中咧就係呢個小圓嘅 diameter 嚟嘅。咁跟住佢就話 AB 咧同埋 DF 咧就會係平行。好，然之後另一邊廂 GI 呢條線咧就會喺呢個小圓嘅 tangent at 呢個 F 呢個點，而 GI 呢條線同埋 AC 就會相交到 H 呢個位置。咁啊，最後佢俾埋啲 information，呢一隻角係20度，跟住 CHI 嗰隻角就係60度。OK，咁啊，finally 叫我哋去計咩啊？就係 angle CBI。好，咁不如咁嘅話咧，我哋要計 CBI，我哋咧就 let 嗰隻角做 X 咯。即係好多時咧，你要做圓形呢啲題目咧，你要揾邊隻角咧，你就叻去做 x，然之後就將呢個 x 線下蔓延開去其他地方，睇下佢最終可唔可以 form 到一啲 equation，跟住 solve 個 x 出嚟。好多時都可以咁樣玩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見到第一件事咧，就係我哋可以見到呢一度有一個叫做 exterior angle 嘅東西，就係呢一個啦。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啊，咁啊你可以用呢一個係啦，就即係呢隻角加呢隻角等於第三隻嘅隔離嗰隻角。咁所以換句話講咧，x 加都等於60，咁即係呢個都咧就自然係60度減 x 啊。OK，好，然之後跟住AG 呢一條咧，其實就係大圓嘅 tangent 嚟嘅。咁呢個位置我哋就可以玩一樣嘢，就係叫做係angle in alternate segment 啊。咁即係你可以 focus 喺呢一個玩法。係咁樣，OK，咁啊，即係代表住呢一隻角就會等於 tangent 同個三角夾住嘅呢一隻角，即係 angle BAG。好，咁所以換句話講，angle BAG 咧就會係60度減 x 人。好，然之後啦，我哋又可以望一望呢度有一 pair 平行線啦，玩翻 form one 嘢，就係 corresponding angles，係啦，有 lines 嘅嘢啦，咁所以意味住呢一隻角咧，又因此而都會計到60度減 x 嘅。好，OK。好，最後啦，佢同我哋講啊，呢一條 DE 啊，本身佢係講緊咩啊？就係diameter嚟噶嘛，咁所以我哋咧透過加線加隻9R度出嚟。OK，好，咁啊，由於 GI 咧亦都係小圓嘅tangent 嚟嘅，咁所以呢個位置我哋玩多次係 angle in alternate segment，不過今次係玩呢個啦。哇，OK，玩呢一個。好，咁即係意味住呢一隻 angle EDF 60度減 x 就會等於咩啊？就係 tangent 同三角形夾住嗰隻角，即係呢一隻。可以。好，最後我哋玩 angle sum of triangle 計一次，因為咧我哋有齊晒啲角噶啦，即係包括係咩咧？得比較闊啊，我哋用呢個，最後用呢個三角形，用呢個三角形係啦，咁你有齊晒呢個就可以計到係兩隻嘅60度減 x，再加20度，再加90度，就會等於180度啦。OK，係啦，20度呢度係啦，60度減 x 有兩隻，加90度啱啱好，angle sum of triangle。好，最後撳機就得，唔使寫步驟。OK，隨意。好，即係呢個第二個係隨意掉埋過去60減 x 等於35度，咁即係60減翻 answer 就會計到 x 係25度 B boy 啦。咁啊呢條就係咁玩，即係主要你哋係要睇到啲圖咧有啲咩嘅 pattern 出現啦，即係譬如好似嗰啲咩 angle in alternate segment 啦，咁啊跟住有啲咩 exterior angle 嗰啲嘢啦，係啦，諸如此類，係啦。咁同埋咧做圓形呢一類題目咧有一個竅訣嘅，係啦，即係啱啱咧 x 做起步嗰個位置，呢個係第一個少少嘅叫竅門啦。咁啊第二個竅門就係你嘗試盡量用盡晒佢題目俾你嘅 information 條數，其實基本上都計得完㗎。咁所以你諗唔到隻角點計，你不如調翻轉諗點樣用嗰個 information 咯，即係譬如點樣用 diameter，點樣用到嗰個 tangent，咁用得晒嘅其實計到㗎啦。OK，呢條就係咁做。